線。究竟今日會帶俾大家乜嘢靈異經歷咧 ？Tommy 嗱，我知道咧，即係香港人咧，少不免咧都會搭車，因為咧可能你住喺新界地區啊，但係可能翻工咧就會喺九龍啊、港島呢啲地方，好似我咁樣啦，我日日都要搭車。咁我頭先咪後咧未開節目之前咧，我知道你咧有一個靈異經歷咧，都係關於搭車嘅。唔係我。係我個朋友啊，你個朋友嘅係好新鮮熱辣嘅，琴晚發生。琴晚添啊，當時幾點鐘？2點幾。2點幾。咁呢位朋友係你嘅男定女嚟嘅？男仔嚟嘅。嗯，好衰問啲問題啊，係繼續。我冇乜女朋友咁夜同我一齊嘅，係KB 就多，係嘛？好，咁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咁咧，琴晚咧就我同埋個朋友咧就上咗深圳做嘢，係咁做完嘢都差唔多2點鐘，咁上邊嗰啲老細就嗌食宵夜，但我朋友咧就好攰，係咁佢要走，但我走唔甩，咁佢就自己翻嚟先，咁呢個朋友咧就住喺麗港城，係，咁你知道即係2點幾半夜咧，唯一嘅途徑咧就係經皇崗啦，係，咁喺皇崗咧佢行咗出嚟咧就有啲嗰啲專線小巴係去觀塘嘅，咁佢講話咧，佢上去嘅時間嘅車得2-3個人，咁因為佢都即係我哋呢輪都好多日搞，幾攰下，係，咁佢就坐咗即係小巴就一邊2座位一邊單座位啦，佢坐最尾單座位嗰個位，咁佢話大概都等咗成半個鐘頭先開車，係，咁佢就。即係又唔係瞓着咧，就眯埋眼喺度養神啊，咁閉目養神係啦，咁佢感覺到個車開啦，咁，咁開下佢突然間，即係其實佢一路上去咧，琴晚同今晚我諗個氣溫都爭5度，琴晚係好熱，好熱30幾度啊嘛，咁嗰個小巴咧，即係我成日發覺而家即係政府一定要監管下，即係啲巴士小巴你收冷氣錢，係。但係佢哋就真係冇開冷氣，佢唔係冇開嗰啲，即係根本都唔係冷氣嚟嘅，我覺得風嚟啫嘛。即係你會秋天凍嘅時間，佢就會凍到你真係頂唔順咯。即係趕你落車咁樣。係啦，咁佢就即係上車已經感覺到，哇咁鬼焗㗎，即係早知唔上呢架啦。咁但係因為即係嗰個琴晚都可能少人，因為我成4點幾先食完宵夜翻嚟，我冇同一齊翻。係。即係可能嗰個時間少人咧，咁都要等幾耐，咁佢冇理由落車等第二架嘅。係啊，咁佢話架車開咗冇幾耐咧，即係佢當時仍然即係佢就眯埋眼咧養神，因為即係如果由一個落馬洲嗰邊一路去到觀塘，我諗都要一段時間啦，9個字至1個鐘啦，因為佢又要兜嚟兜去，又入上水啊、大埔咁樣啦。咁佢就話覺得架車開咗大概3幾分鐘咧，佢覺得好凍。突然間好凍咁樣。佢覺得好凍，佢又唔係突然間，因為佢即係個人太攰，又想瞓覺，即係又瞓唔着嗰隻咁嘅嘢。咁佢又擘大眼，就發覺咧，佢隔籬坐咗個人。係，即係好多時嗰啲小巴咧，即係會話係如果即係有時佢會超載咧，咁通常都會喺最尾嗰行或者車頭咧就擺個 cushion 仔啊嗰啲咁，係嗰啲凳仔咁樣啦。咁佢啊不以為意，咁都諗住有個人坐隔籬啫，坐隔籬佢知道係男人，但係都冇望佢點樣樣。係咁架車咧就去到上水咧就落咗好多人，落咗5-6個人。係，但係個男人冇落車，係正常啊，仍然坐喺佢隔籬。但係因為好多空位噶嘛，你唔落咗5-6個人，即係你係超載嘅呢個人。你應該就會揾咗另外嘅凳坐啦。係個司機亦都會嗌你，因為即係無謂招致嗰啲交通警見到有個人坐嗰啲咁嘅位置咧，就會截停下車啊，咁或者查嗰啲咁。係個司機有冇出聲？咁一路等，咁架車喺上水，佢講咧就大概係等客嘅，等咗10分鐘度，咁就繼續開出嘅。係咁，但係佢就覺得好唔對路，就係因為好凍。第一好凍，第二係多咗個人，係呢個人亦唔會坐其他空位，係坐佢側跟，咁佢就用我成日講嗰啲叫做疑心生嘅位，係咪嗰啲嘢嚟嘅咧？係
哦，即係不過我都會覺得奇怪嘅，即係既然你係坐咗喺度啦，咁你有咁多位你又唔轉，一係你就係嗰啲心懷不軌啦，坐隔籬你想點樣咧？你坐到咁近，一定係有啲企圖。係因為嗰個唔係位嚟噶嘛。係啦。咁佢真係覺得好不自在。但係咧，佢係唔知係冇意識啊，定一話佢係冇望過呢個人點樣。係吓。咁但係佢就好唔自在，即係佢今朝俾翻電話我咧，即係同我講，我話咁你咪有冇睇過佢個樣點？冇啊，我又唔知點解我又冇望佢，但係我就覺得好唔舒服。係咁KB 你知唔知呢條線點行嘅？去完上水就落粉嶺啦，係啦，落完粉嶺落大埔，之後就上呢個大埔嘅舊路，即係嗰條山路上大學嗰位啦。咁再落去就唔知，因為未搭過呢條線搭到咁遠。係咯，我唔知佢行舊路定新路，跟住唔知咪行嗰個叫大老山隧道，去觀塘，因為行先啫。咁佢話去到即係粉嶺，又上3幾個客咧，係，然之後咧，佢覺得好唔對路，佢認住係嗰樣嘢，但係咧，佢知道粉嶺嗰頭好多車轉，係，咁佢就諗住落車，但係佢發覺自己喐唔到，即係佢想嗌落車又講唔到嘢，即係個人清醒，咁盞鬼係啦，好盞鬼喎呢下真係，咁即係清醒嘅俾鬼責，而且佢唔係屋企瞓覺。而係咁我今日話俾佢聽，我話你其實係發緊夢嘅啫，我一定唔係發緊夢啊！係，即係完全搣自己會痛啊！嗰啲即係佢喐唔到，佢冇得搣自己嘅。係。咁你知粉嶺咧，去大埔中間有個地方叫和合石。係絕對係。咁佢其實咧就架車咧過咗，即係佢喐唔到咧，佢都唔知有幾耐，因為佢又夜晚佢又當時間就冇留意周圍嗰啲地方啊，咁樣佢自己係得個驚字。咁當佢喐得翻嘅時候，發覺隔籬個人唔見咗。咁嗰個時間咧就係架車啱啱過咗和合石。即係話佢可能喺和合石嗰度落個車。仲有一個仲驚嘅問題咧，就佢發現佢隔籬嗰個空位係冇 cushion。即係話佢上車嘅時候見到有 cushion，有個人坐。佢唔見有 cushion，即係佢話佢上車就好自然咁坐喺度啦，就眯埋眼喺度養神咯。但係當我喐得翻，發現個人唔喺度，同埋嗰度係冇擺個 cushion。即係如果俾你 KB，你可唔可以由呢個落馬洲扎馬一路扎到去粉嶺和合石咧？深厚嘅內功，所以佢話佢一定係撞嘢咯。咁佢就非常之驚。係，哇！呢下真係令人有點感覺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我話俾你聽，即係食宵夜交際應酬咧，就好過一個人自己翻屋企嘅。都係，但係你有冇同佢分析過究竟係咪佢即係近排個唔係太好啊？啲運氣啊嗰啲係嘛？佢唔好運氣，因為我而家同佢一齊做緊搞緊啲嘢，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好 KB，係你係比達啊？比達，你有咩想分享咁時候？今日咧就想分享下我之前揸車嘅經驗。揸車喺邊度揸車咧？嗱，咁啊件事咧就幾年前咧，我就好中意玩車嘅。係。咁自己有班朋友咁啊，得閒啊出嚟即係飛下咁樣啦。係。多數咧就喺呢個荔景灣嗰度集合。荔景灣係喺？荔景灣喺西灣河。係。咁啊，通常傾完一陣偈到12點零1點咧，啲交通嗰啲即係公共交通少啲，我哋就出去玩噶啦。咁嗰日就比較多啲人啦，有20幾架車出嚟。係。咁我哋咧第一個目的地咧就去西環嘅。係。咁我哋又飛過去西環啦。係啦，飛過去西環，可能咧一路行緊東區走廊嗰陣時咧，因為太多車好嘈噶嘛，呢啲車可能滋擾到啲道路駕駛者咧。係。咁啊，可能就報警啦。咁當我出告士打道嗰陣時候咧，即係天橋落去銅鑼灣方向咧，就有警車追。係。係。咁一追嗰陣時候咧，個個見到咁嘅情況就雞飛狗走啦，就分道揚鑣晒，就冇去到嗰個目的地嘅。即係西環啦。咁我就自己就即刻盡油走啦，就走咗落，就去灣仔北嗰邊避。係。避完隔咗15分鐘咧，就打俾我其中一個比較最熟嗰個 friend，就話你而家喺邊度啊？咁樣講。
因為隔咗一段時間，佢話我而家去石澳噶啦，因為我哋本身去緊成日都喺石澳嗰邊飛噶嘛，即係主場啊嘛。係。話石澳入邊咩情況啊？佢到咗噶啦，即係佢嘅意思話。話嗰邊冇啊，冇嘢啊，冇波冇剩啊，放心啊，入嚟啊，入翻去入邊等啦，唔好出去啦，出邊咁陽咁樣。係。咁當時得我一個，咁我聽佢講咪入石澳咯。咁啊，由銅鑼灣仔方向翻上石澳嗰度。係。咁啊兩邊入口噶嘛，一邊就歌連墳場嗰度入，一邊就唔知好似係興華村啊嗰邊入噶嘛，我就墳場嗰邊兜上去。係我路痴嚟嘅，唔係太清楚。係嘛，即係大概明嘅人就會知噶啦。係。咁啊，總之我去嗰個石澳嗰條路咧，就最撚尾入到石澳嘅時候咧，就有個讓車處嘅。係。即係嗰啲虛線嗰啲要等讓車嘅。咁我突然間咁我去到嗰度啦，咁見到一架車衝住入嚟。係。咁啊讓佢先啦。咁但係我嗰陣時又貪玩嘅，即係心諗哇幾主場喎，咁加上有架車咁快，咁咪諗住推佢啦，追住佢啦。一路追咁樣，一過咗即刻俾有追咗幾隻彎，係追到佢貼住咁滯噶啦。係。跟住大家喺度玩緊嘅時候咧，就去到大概鶴咀嗰個位置，一個避車處嘅位置。係。咁咧，因為我黐得人哋好貼啦，同埋車速好鬼快啦。就實質就唔係好清楚，不過見到咧就我右手邊去避車處嗰邊咧就有幾個人咁啦。咁當時一心就冇諗住係啲差人嗰啲嘢嘅，因為我朋友入咗去已經俾即係話俾我哋聽話冇嘢㗎啦嘛。咁啊，哇！我見到心諗話有觀眾，咁啊再俾幾錢再近，再快啲落啦，諗住。點不知再行前少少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原來有閃燈嘅，原來真係有差佬嚟嘅。係。咁我第一個時間因為即刻就收慢車，慢車就等佢示意啦，睇下點啦，跟住唔希望俾佢捉入去㗎啦。咁啊，但係都避唔過。但奇怪就係一收慢嘅時候咧，前面架車咧，我留意到係完全冇得力嘅，係完全係直衝，衝咗上去。咁我去到嗰個位咧，差人個位嗰度咧，就淨係入我入去嘅啫。係咁我就冇計啦，咁我入到去就咁啊有兩隻馬嘅入邊，咁啊捉咗踢咗我落車，係又話我擒雙白啊，總之就好大鑊啦。首先係罰咗我一張告票先，跟住又話我非法改裝乜乜乜。係。一路咧鬧咗我成10分鐘噶啦，我哋係咁嗌佢，因為佢話要拖我翻去驗車啊，唔俾我攞翻走架車，叫我搭車翻屋企嗰啲咧，係咁嗌佢。咁啊，跟住一路鬧緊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我另外4-5個 friend 就經過啦。係。我就見到佢咧，我就唔敢正望佢嘅，因為我唔想俾差人知道咧，我識佢哋啊嘛，咁會好麻煩噶嘛，咁我受到佢哋咁啊，佢哋就慢一慢，我見佢望一望我，咁啊跟住就走咗啦。咁跟住我攞完張告票之後咧，咁啊挨甩咗，就唔使搭車翻屋企，就揸翻架車走。咁佢就話：你唔好再喺度出現啦！你咁嘅駕駛態度，咁啊鬧完，咁咪即刻翻落去出翻石澳咯。咁隨即就打俾我個 friend 啦，即係離開咗。但係嗰架前面嗰架車咧，冇啊，冇咗影啊，就係佢咁樣就走咗，就係截咗我前面嗰架車就冇咗段落噶啦。第二樣嘢嚟噶啦，跟住就講緊係即係零，即係冇直，唔係事情唔係咁嘅，係點樣咧？咁咧就出到石澳打俾我朋友，咁啊話：喂，我搞錯咁好興噶嘛，因為我要停牌啊嘛。我搞錯啊！你又話冇安全又成，咁點解我會俾人捉到㗎？咁樣講，跟住話咩啊？我喺入面，我哋而家全部都喺入邊，我唔知你講乜。我哋幾個 friend 見到你企喺嗰度仲戇居居咁樣，我以為等緊邊個？跟住嗰個朋友，另外個朋友就大聲話：係咯，嗌極佢又唔睬喎，淨係見佢企咗架車度都唔知做乜咁樣。係，我都唔知你噏乜。我話而家我唔入嚟啦，我而家揸住張告票。係，即係咁啊！你哋翻落嚟荔景灣嗰度集合啦。咁啊，再去從長計議，翻九龍玩啦咁樣講。係。跟住咧，咁啊，我張告票原先咧就收咗咧，就攝咗喺我嗰個擋太陽嗰個檔咧嗰度攝咗喺嗰度嘅。係。咁佢哋落嚟，咁我諗住，我心諗你唔信咁啊，抄啦！你警翻嗰度揾揾啦咁樣啊。係啦，唔係我揾翻嗰張告票，諗住俾佢睇。係。佢哋死都同我拗啊嘛，咁我告票都出咗，入邊寫住 location 咩時間，冇得拗噶嘛。係。揾嚟揾去抄唔到啊！張告票。係。然之後佢哋幾個朋友落到嚟嘅時候咧，就話，就其中幾個經過見到我嗰個咧，就話：喂，頭先我都見到你企喺鶴咀個避車處嗰度，戇居居咁樣企喺度。喺度做乜嘢啫？嗌極你又唔睬，咁我以為你等緊邊個，我哋咪入去先咯。咁我諗住你轉頭會入嚟，但係你又失咗蹤啊，翻落嚟荔景灣等。咁我咪將成件事頭先咁樣講翻俾佢聽咯。係，咁就係原來最後發現嗰個 robot 嘅警察唔係真實存在。
直頭係啦，係得我一個人見到，仲要係入我入去，仲我同我傾咗咁耐偈，又話要幫我翻去驗嘅，跟住仲要俾咗張告票我，但係張告票咧係揾你揾唔到，之後我又冇收到信，打去 check 就冇呢件事。你仲夠膽打去 check，可能真係又差你喎。冇啊，就係冇事啊，但係奇怪在咧就係其實我哋都唔係第一次俾人捉噶啦，其實嗰邊咧嗰啲即係反飛嗰啲咧來來去嗰幾個嘅啫，但係我嗰日嗰兩個真係三面口嘅，但係當時係冇諗到噶嘛，咁就係咁樣咯。件事我發覺你嘅所有經歷咧，所有嘅靈體咧，都並不是話可能係行白煙啊，或者係即係好行啊，好傳統嗰啲，你真係真實見到嘅。咁一次就真係真實見到，同冇分別嘅，同冇乜異樣，我又冇話覺得特別凍咁，就係預咗件咁嘅事。佢又冇嚇我冇性啊，總之好正常。事隔幾耐啊？呢件事係都有5-6年前噶啦。5-6年前係啊。咁你同琴日阿 Tommy 所講嗰啲係類同咯，但係就未至去到話即係咁癲啦。因為 Tommy 琴日都有講到話係即係飛車嘅時候，前面有個工作人員就接話有兩架車嚟緊啦，但係發現中間嗰段冇咗咁樣噶嘛。即係個靈體嗰架車，嗰架車係一個靈體嚟嘅。咁但係你又反而係係個靈體嚟嘅，成個 robot 都係點有閃燈添。最恐怖就係我後尾4-5個 friend 經過咧，咪話慢一慢車嘅，我受到佢望一望，我唔敢同佢打招呼噶嘛。跟住佢哋望一望我，跟住佢哋走咗。我一心就以為佢見到佢都醒目啦，見到我俾人抄緊，都唔好出聲啦，都走咗去啦。但係誰不知個 feedback 係佢其實係見到我，只不過喺度戇居居企咗喺嗰度，就落咗車，手揸住啲嘢咁樣戇居居望住一個方向，又唔睬佢哋，嗌極都唔睬，咁佢又以為我等緊人，諸如此類嘅嘢就走咗。因為唔出奇噶嘛，因為我哋有20幾個朋友噶嘛，有啲又失散咗，咁要話等緊，咁咪入咗去先。咁誰不知打翻個電話翻嚟先知道真相係咁，去到李景灣嗰時抄嚟抄去，抄唔到張告票，我將成件事講翻俾佢聽，大家都好愕然。係咯。好啊，咁你多謝你嘅資料，多謝你嘅故事，好多謝你，拜拜。各位主持人，你哋好，我叫阿琪，第一次 send email 俾你哋。大約喺10年前一個夜晚，我同3位朋友去咗南丫島度露營。而南丫島入邊一個好偏僻、好靜，亦都好荒蕪嘅地方，榕樹下村。嗰晚我哋喺嗰度露營。當我哋紮好營之後，已經係黃昏5點半。我哋諗住燒烤，之後我哋4個分頭行事，而我就負責起爐。大約去到7點半嘅時候，天色已經黑晒啦。剩翻一條荒廢咗嘅村落，一路上有2盞淡黃色嘅路燈，而我哋嘅營地就係喺村尾同埋沙漠之間。向前行有一個用木做嘅涼亭，而嗰個涼亭亦都破舊，俾到人一種好唔舒服嘅感覺。我哋不以為意，喺度食緊嘢嘅時候，忽然之間聽到村入邊傳來一陣陣嘅細路仔嘅笑聲啊！大家突然之間都覺得好恐怖，好驚。我哋4個你眼望我眼，其中一個朋友就問我：你哋聽唔聽到啊？當然啦，我哋都聽唔到啊。而霎時之間，個涼亭亦都傳出咗咿咿聲。究竟嗰啲係咩聲？而我哋當中最勇敢嘅一個朋友就話：唔使驚，我哋入條村睇下咪知咯。我當時好猶豫不決，究竟去定唔去好呢？最後我都係跟佢哋一齊去。我哋拎住電筒，一步一步咁行入去，每一步都好驚。忽然之間，我哋停低咗腳步，因為我哋見到50米前嘅係一間破屋，而嗰間破屋入邊有2個小朋友喺度玩緊燈籠啊！呢2個小朋友身上面着住鮮紅色發光嘅衫，拎住個燈籠喺嗰度走。究竟佢哋係人定係鬼呢？而當時並唔係中秋節，
又點會有小朋友拎住燈籠喺度玩呢？直覺話我知，佢哋係鬼。之後我哋即刻拎住個電筒，4個一齊好快咁跑翻去我哋嘅營地度。但係我哋聽到佢哋好似追住我哋咁，啲腳步聲越行越快，跑啊跑。最後我哋終於都擺脫咗佢哋，翻返佢哋嘅營地。當我哋以為已經擺脫咗佢哋嘅時候，原來先係噩夢嘅開始。其中一個朋友瞓醒覺之後同我講，佢話尋晚佢一路都好驚，因為佢見到營外面有2個影啊，而嗰2個影一直都企喺度，喐都唔喐，望住我哋4個。